係各位，我係 Simon 謝啦，謝 Sir。咁我都知學生俾我花名咧，就叫做蔗汁。咁我諗個原因係點樣樣咧？咁我謝 Sir 謝 Sir 咁啊，借水借水，佢哋講借水咧，咁啊俾我知道啊嘛，所以佢哋叫我做蔗汁。咁啊，但係呢個都唔係一個好差嘅花名啫，咁我都唔介意嘅咁樣。咁而講到鄭斌 Sir 咧，佢自己其實就係學校培養出嚟嘅優秀人才嚟嘅。咁佢不單止係老師啦，其實佢亦都係校友。咁從當年嘅學生時代咧，到成為今日呢個拔萃田徑隊嘅教頭咧，佢都係非常忠心咁樣去將託付俾佢嘅責任嚟到做好嘅。咁我記得喺佢做學生嘅年代咧，佢係跑中長距離嘅。咁但係為咗要喺學界裏邊咧，就喺全場嗰個嘅分數能夠喺戰略上邊攞多一啲咧，我哋要求佢跑一啲自己唔係咁拿手嘅項目咧，咁佢都好願意咁嚟到去跑嘅。咁所以咧就係佢用自己嘅一言一行啦，咁以身作則咁樣嚟到話俾學生聽啊。咁乜嘢係拼搏，乜嘢係責任感，乜嘢係對母校嗰個熱愛。咁呢份嘅身教咧，其實就影響咗一代一代嘅學生。對拔萃嚟講咧，我覺得呢個意義咧係非凡嘅。咁我自己喺拔萃咧就16年啦。咁2年咧係帶職咁樣嚟到深造呢個體育課程啦。咁其實我喺當年咧我都感覺到咧承擔個壓力係好大喎。咁不過咧我係10幾年啫。咁講到鄭斌嚟到講幾十年喎嚇。咁為咗守住呢一個嘅拔萃喺校際田徑賽全場總冠軍呢個響當當嘅招牌上邊咧，咁鄭斌咧肩上嘅擔子咧就係有幾重，嗰個壓力有幾大咧？咁其實我哋都可以睇到喺眼裏邊嘅。咁但係無論有幾難啦，咁佢都頂住嘅喎。咁佢盡心盡力幾十年如一日咁樣樣，呢個正係講出佢呢一份無比嘅堅持同埋嗰個責任感先至能夠使到拔萃咧喺呢個冠軍嘅傳統上邊咧，咁穩穩咁樣能夠延續咁落嚟嚇。咁我相信咧，大家都係非常感謝佢嗰份嘅堅持嘅。咁鄭斌咁退休咧係新嘅開始，咁希望咧你可以放下壓力啦，咁好好享受呢一個嘅輕鬆快樂嘅退休生活。咁我哋相信咧，你喺人生嘅跑道上邊咧，咁一定會跑得更加精彩嘅。好，恭祝你呢個退休生活愉快。